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又做一啲快捷方便又飽肚，但係又唔係好飽嘅嘢，即係咧係啱一啲你冇乜胃口嘅，咁亦都係冇乜力去煮嘅，但係咧我又唔想食得太差喎，嗰啲咁樣嘅婆媽狀態咧，今日咧呢一個我相信嗱我自己就好滿足到我嘅，咁你咧我都希望滿足到你嚇，咁今日我哋做一個乜嘢咧？我哋今日做一個超級快速周打魚湯，有嘢食又飽肚，嚟啦喂！我哋就睇下呢一個超級快速周打魚湯嘅材料係啲乜嘢先啦。當然有呢一個魚啦，嗱我咧就揀咗呢一個 Sea Bass 嘅，咁佢咧譯咧就係叫白鱈魚 ，OK？ 咁我建議大家咧就係用一啲白肉嘅魚會好啲嘅，因為咧我覺得白肉嘅魚咧佢食落去咧就冇咁硬啊，會 juicy 啲，同埋襯翻個周打魚湯，因為佢都係白色啊嘛，咁所以咧白肉魚係 first choice 啊嚇 ，OK？ 咁除咗呢一個魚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呢一個煙肉啦、薯仔啦、洋葱啦。跟住仲有哇三色豆，係咪好耐冇見佢咧？係咪有少少掛住佢咧？冇錯，我哋今日咧就放呢一個三色豆落呢個周打魚湯度，其實係好味嘅，信我。好，我哋去預備啲材料先啦噃。好，第一樣嘢要做嘅咧，我哋就攪一攪嗰個魚先啦嚇。嗱，預備定一張廚房紙喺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要鎖熟個魚汁嘅。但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魚咧醃一醃嘅，少少鹽啊，跟住少少胡椒粉，搓搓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攞起嚿魚啦，然後咧就放個廚房紙喺個盤嗰度，然後咧就放啲魚喺上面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咧我哋醃嗰個魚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將個魚嗰啲水分咧抽一抽出嚟嘅。咁我哋落少少鹽咁樣醃，除咗會令到個魚塊有啲味之外咧，亦都會咧幫手咧將嗰啲腥味啊同埋咧呢一個雪藏味咧抽走出嚟㗎嚇。OK， 記住做呢一樣嘢啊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處理個洋葱咯喎。洋葱咧，我哋就將佢切粒嘅 ，OK？ 好，個定唔要啦。中間呢啲如果有啲綠色嘅咧，你都可以唔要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搞個薯仔咯喎。嗱，薯仔咧，我就揀咗一啲新薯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中意用翻啲大大隻隻嗰啲薯仔嘅話咧，記住要批皮啦。咁點解我會揀新薯咧？因為咧有翻啲皮喺呢個周打魚湯度咧，嗰個食落去嗰個咬口係好啲嘅。呢個係我個人嘅喜好嚟嘅啫。OK， 咁同埋新薯嗰啲皮都食得啊嘛，其實係懶咯。好嗱，我哋切咯喎，咁切一啲咧bite size 啦，即係當你畢呢個周打魚湯嗰陣時咧，可以一粒粒咁樣食嘅，咁啊最 happy 啦 ，OK？ 但係咧又唔好切得太細粒喎，太細粒咧咁佢又會唔見晒啲薯仔噶咯，咁又唔係太好啦 ，OK？ 要切切剁剁嘅嘢咧已經係搞掂晒㗎啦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煮㗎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煎香嗰個 bacon 咯喎。嗱，我哋將呢個煎 pan 已經係整熱咗少少噶啦。咁我哋用幾多塊咧？兩塊嘅啫。我哋咧就唔使落油嘅，因為咧我哋想bacon嗰啲油咧自己出晒嚟。啲再落油嘅話咧，就有少少炸嘅 feel 噶啦一陣，同埋咧即係會太多油嘅。OK， 嗱，另外一樣嘢咧，呢一個步驟你見到我切切剁剁啊，做晒所有嘢先至煎 bacon 啦。假如你睇咗呢一個video 之後咧，覺得熟咗啦，強烈建議你咧一開始咧就煎呢個 bacon 先，因為咧佢需要少少時間嘅。然後咧你喺煎緊 bacon 嗰陣時咧，等緊嗰陣時就喺度醃下魚啊，切下洋葱啊搞下啲薯仔啊咁樣 ，OK？ 咁咧你就會慳咗好多時間㗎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就係想逐步咁樣去話俾你聽，等你睇得清楚少少嘅啫 ，OK？ 嗱，煎呢一個煙肉咧，我就用呢個中慢火慢慢咧就煎佢嘅。你太快咧，佢會快燶，啲油又出唔到嚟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真係縮細咗成2倍咁多㗎。但係咧啲油已經係出晒嚟㗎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將佢放喺一個碟上面啦，嚟由佢攤凍一陣先 ，OK？
跟住咧，我哋呢一個鍋咧就有晒一啲咧煙肉嘅香油喺度噶啦。我哋千祈唔好洗呢一個鍋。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嘢咧？炒洋葱啦 ，OK？ 好，開翻個火爐先，都係中火啦。跟住落洋葱，哇，正啊！然後咧，我哋要加一啲咧 smoked 嘅 paprika 煙燻嘅燈籠椒粉，炒一炒佢。呢個 paprika 咧對於一個周打魚湯係好緊要嘅，所以一定要落㗎嚇。冇 smoke 唔緊要，普通 paprika 都 OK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放你嘅三色豆落去啦。我哋想炒香下佢啊！三色豆就梗係襯翻三眼仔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放呢個蘋果汁咯。咁啊煮到呢個蘋果汁咧冇咗一半就 OK 㗎啦。咁啊但係點解我放蘋果汁咧？嗱，傳統嚟講咧就係應該放呢一個白酒嘅。咁啊但係咧我又唔係好想嗰個白酒嗰陣味咧令到我啲小朋友唔想食。但係雖然啊個白酒味已經係煮走晒㗎啦嘛，但係我驚佢哋唔食啊。於是乎我就改用蘋果汁。咁其實如果你真係怕用白酒嘅話咧，呢個周打魚湯絕對可以用蘋果汁去代替嘅。咁當然你要做翻傳統嗰個方法就係白酒咯。好啦，煮走咗一半嘅蘋果汁咯噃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呢一個薯仔啦。不過咧唔好意思，頭先爭啲唔記得同你講咧，就係切好咗個薯仔咧，記住浸喺水度。而家倒走晒啲水先，落薯仔撈一撈佢啦。跟住我哋放啲魚湯啦，嚟加翻少少水，跟住撈一撈佢。跟住放一塊月桂葉，然後咧我哋就煮滾咗呢一個湯之後咧。我哋就較翻中細火啦，就等佢慢慢熬，熬幾耐到咧就熬佢10分鐘到啦嚇 ，OK？ 嗱，當我哋等緊個湯熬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其他嘢嘅噃。頭先咧煎好咗嘅煙肉咧，應該咧非常之脆噶啦。而家咧我哋就要整碎佢，我哋揾張廚房紙咧撳住佢，然後用隻手或者揸啦，唉唔好撳啦，耶！你可以整碎啲嘅。忍唔住要趴件啊！第二樣嘢可以做嘅咧，就係將啲魚咧切成咧一陣要煮嗰個 size 啦。咁當然咧，我哋又想咧就係切到佢咧可以用個羹一筆咁就一嚿啦。OK， 打斜切咧就好似靚仔啲咁嘅，又可以多啲咯，感覺上 OK， 唔使太細嚿啦。好嗱，當然咧有一啲人咧就會中意成嚿魚攞去煮。跟住咧，到嗰個湯要畢嗰陣時咧，先至拆散佢。嗱，咁樣做法咧，就好似 natural 啲嘅個感覺。咁但係唯一一樣嘢唔好嘅咧，就係你咁大嚿魚去煮嘅話咧，佢煮嘅時間又會耐咗，耐咗咧嗰嚿魚咧又會殘咯，即係柴咗咯。咁所以你自己中意睇下你想用邊個方法煮啦嚇。搞掂，等個湯啦噃。好啦，10分鐘過後咧，你會見到咧啲薯仔咧其實係腍晒㗎啦。不過咧就因為用新薯咧，佢就唔係散得太多嘅。OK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較翻大少少去到中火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要落啲忌廉啦，攪勻佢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嗰個忌廉咧再煲多一陣嘅，等佢收少少汁。咁啊大概3分鐘到啦。咁啊然後咧我哋就要放嗰個魚落去㗎啦。放咗魚落去之後咧，你大概預佢煮3至到5分鐘啦。OK， 你可以揾一嚿嚟食下睇下 O 唔 OK 嘅。Alright， 嚟啦咩？好啦，3分鐘已經過去啦喎，你見到咧已經係煮滾咗啦，亦都咧嗰個忌廉咧亦都收咗少水㗎。個湯咧亦都係結身咗啲㗎啦，而亦都係非常之香㗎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啲魚落去咯。哇，整散啲啦，唔好攏埋一齊啦，係嘛？煮佢3至5分鐘咧就搞掂㗎啦。喺臨上碟之前咧，記住攞走翻嗰個月桂葉，就食得㗎啦。好快咁咧就搞掂咗呢一個周打魚湯啦，梗係即刻食啦！最正嘅咧，整多塊多士，然後點啲湯嚟呀！哇，咁就 perfect 遲遲啦！我即刻咁做先。哦，點！Oh my goodness！
索晒啲湯入去，哇！真係好好食。我覺得咧呢一個咧就係最啱，真係你又冇乜胃口啦，又唔想食太飽啦，但係又想食好啲啦。呢啲咁樣咁婆媽咁騎呢嘅感覺咧，周打魚湯加塊 toast，perfect。我話嘅好，記住跟住呢個食譜做咯噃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同埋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。多謝晒，飲湯啦喂！